咪先？而家咪瀨嘢屙撚啦！對面心諗揸住張銀鎖嚟同仆街呢喎。哇！通常都咁啊，好手。呢隻 game 係好需要練多。冇劈喺我。哎呀！我識。冇人同要啊！邊個話最勁啊嘛？係啊，停啦呢張。麻麻啦。啱啱就出呢張就啱啦，有冇？呢邊棄咗團未？棄咗喎。你唔好理嗰個先啦。你陣間佢真係。我陣間佢劈你㗎，你係啊。係啊，佢抽到佢唔會咁打㗎。你知唔知佢先抽到出嚟叫你死頂啊？係喎，你知自己出劈都落火贏硬㗎。追唔到佢真係冇。你一定有得望得到嘅先啊！你我就咁出。佢出咗我哋佢下一鋪都知你你而家留翻張背鎖等下個機會。啲咩絕招啊？你會？呢鋪又放俾你㗎啦。又係防翻嘅。係啊。你過到先咯。放俾你。我係揀咗啦。咁樣算係呢鋪？你下隻咩嚟㗎？我哋成日排隊嘅。咩啊？我哋而家嗰個特訓啊！唔係埋堆，係逼埋特分就係自己，就叫你同佢打㗎啦。真特訓，不如反緊啲嘢先啦，不如反緊啲嘢先。係咯，你留翻，留翻嗰啲，留翻嗰啲武器，留翻嗰啲冇用㗎咯喎。2500多謝啦。留翻啲手先。呢個絕對化嘅冇所謂冇所謂，冇所謂。呢張勁，呢張勁，呢張勁，唔緊要就好。唉，神手都唔要啊！唔出啦，太大啦。唔係啊，有呢張留呢張做咩啊？玩見習㗎啦，開始擺一次見習冇玩。係咯1，我諗住大波啊！幾多出到？50好似係嘛？50。我快啲啲，咁都快啲啲，我真係犀利。啊，唔記得咗隻點樣玩法？神之憤怒封50以上。係啊，全部。你啱啱嗰啲多產手柄老掛牌㗎咋？少我兩。正常9秒9反咗佢啦，你知道未5000咗先咯。 50位以上死晒。冇錯。OK。咪真係唔使咁100，佢打3點佢打風之王打王有鳩㗎，打風之王就打和啊嘛。媽媽就60蚊咩都唔得，16蚊真係我就係玩解佢咯。你自己諗。下隻咩嚟㗎？睇下先啦。好犀利。可能呢度又係。呢鋪唔係呢鋪就經常去會望而家太犀利啦！呢鋪我冇入過去啊，我入去過人工冰啦。講翻幾蚊先啦。其實好少出嚟。呢啲唔係。睇邊個大先？睇下我第一個收掣。係啊，因為你打咗之後冇啲有手㗎，佢會放俾你㗎。佢好努力咁揾緊張背鎖啊！而家佢好努力咁揾緊張背鎖啊！40。48啦，咁就。因為佢已經升咗2 level，3 level 嗰啲。好張。咁好冇嘅。誒，少我兩。係。你住嗰頭，所以就冇話嗰9龍城道嗰樣。佢係封黃金。4堆啫。我行過見到乜嘢咩世界賽咁樣。係啊。我哋開個加3000啊！好啦，會所出現啦。開加3000有即車盒或者攞件但係我擋你，我轉頭得翻有少件盒咁勁，即係你冇你諗下先啦。佢唔平啊！
都係打佢做。係即係我哋以前細個公共睇嗰啲四驅車咪得睇。係啊係啊。不過依家係咁勁咗。係你上鎖都要輸啊！話你細個買啲係膠，你上鎖都會係咪啊？你爆佢一手先啊嘛！因為我以前細個買過膠，佢會撞就難一撞下一手咪輸到聲咯。話下一手你咪搏呢張咯。跟住嗰個咧扭嗰個底盤，佢先手啊！佢加張弓。10-40。有啲巧妙嘅。其他10-10。佢咧有啲巧妙嘅，你之前可以黐落架劇集，即係戰後哇咁撚勁啊！點可以點啊？唔緊要，依家多咗好多。佢都有啲頭痕而家。佢真係啲頭痕。冇得氣㗎咯喎，而家。一早已經好多嘢，48咁嘅時候已經。佢成日跳嚟跳去，係啊，跳嚟跳去咯。我嗰日見過行過喺對嗰間橋底。你西瓜波嚟㗎？整個閃光先。係啊，你西瓜波嚟。但係佢唔出界喎。就算一係啊，因為西瓜波打落，應該4條地樓，條地樓。佢飛完水直落翻去係真係佢翻去。因為佢你真係要搏有嗰張連續兩鋪先有得贏。西瓜波打我冇嘢啊！有啊係咯，冇啊唔得，有啊係咯，我知嘅。你想屌撚仔佢話俾你聽，又係呢啲啊嘛，又係呢啲。陣間搞你，我已經係無效。呢張係咪屌撚死我？你陣間就會明㗎。係靠呢張打，好受位。再大隻啲。2000就好難上，改完到依家就變成好難打5000。你有得擒，你有得擒咩？係咯。係啊，爭好遠。金幣喺邊啦？即係我3彎打少3圈。邊有金幣啊？究竟要唔要？係啊，驚你落火啊！我諗緊落唔落殺火啊？究竟即係個 dead 標爆炸啦！好似未，摸下殺手都未。你都係雙人跳嚟啫，你快咗，快啲打死對面。冇辦法啦。放你喺照晒啦。你多咗張，你唔出就出。冇咩冇正確答案。你你出嘅玩完，對面你又覺得好勁。你逼鳩我人。筆機上嚟嘅時候，人哋企5000嘅時候就會喺度驚多流㗎。仆街又吹唔撚死。有得揀。我唔記得咗咯。得張啫。咁冇辦法啦。53我本身拉布拉比交。要摸出 HP 喎。係啊。班長死咗。你話啲比較工場啲人快死啊嘛。冇。OK。好。咁去到中。有冇交換？好，宇宙。呢個我又交換。我哋。